迎大家收睇天盛 Channel， 又係陳思正同大家分享天盛苑嘅大小事。今日同大家講下嚟緊農曆新年，咁我哋會有啲乜嘢特別嘅嘢派嘅嗱。今年咧就特別少少，我哋咧就同埋陳燕君議員辦事處啦，同埋譚德開議員辦事處啦，咁啊兩位叫做係負責天盛苑嘅議員啦。咁佢哋咧就有一啲月曆咧，就係即係叫做派俾各位嘅呢一個業主同埋街坊嘅。咁由即日起嘅辦公時間去到22號，咁各位都可以去呢一個嘅管理處咧，就係登記咧，就係領取呢一個月曆嘅。咁啊，陳燕君議員嗰個月曆咧就有1000個，咁啊譚德開議員咧就有1600個。咁啊，譚德開議員嗰邊嘅月曆咧就一半大一半細，即係800個大就800個細咁樣啦。咁我哋今次加埋咧就有2600個月曆咧，係俾各位呢一個業主登記嘅，都係免費登記嘅。咁喺23號嘅傍晚5點到9點咧，咁就佢哋咧就會係開個 counter 啦，咁就喺管理處門口嗰度咧按翻呢個登記啦，咁啊派發嘅。咁如果各位咧係呢一個嘅叫做嗰一日唔得閒去攞嘅，都唔緊要嘅，你攞住嗰個登記嘅憑證啦，咁你之後嘅時間咧去翻呢個我哋嘅管理處嗰度攞翻咧就 OK 嘅，冇問題㗎啦。呢個就第一樣嘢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咧就係今年咧，我哋應該係會係派利是封嘅，就係每戶嘅業主啦，咁樣就係我哋有20個利是封咧，就係預備翻俾大家，就一個馬年吉祥嘅呢一個嘅利是封啊。咁咧係呢個唔使錢嘅，亦都係冇用到我哋呢一個屋苑嘅呢一個嘅基金啦，同埋屋苑嘅錢，全部都係啲咩咧？全部都係我哋喺外面揾贊助翻嚟，即係我哋自己法團啦，就喺外面揾贊助翻嚟嘅一啲係叫做嘅款項啦，印翻呢一個利是封啦，咁就派俾大家。咁今次就係就特別係做少少唔同嘅嘢嘅，就係今次人人有份啊！咁啊利是封咧就唔使登記嘅，咁我哋就會直接就將利是封咧就入落去大家嗰個叫做信箱嗰度，咁啊大家咧就係可能係喺12月咁上下啦，咁就會收到噶啦。咁啊呢度咧就即係祝大家呢一個嘅新年進步新年快樂咁樣嘅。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嘢就係咁多，多謝晒。